我閱讀，所以我存在。整酥皮嚇，酥皮蛋撻嚇，即係油皮點樣搓油、麵粉同埋水去到搓成一個油皮一個水皮嚇，跟住豬油啊、奶粉啊搓成個油皮，跟住雪完之後摺幾多摺嚇，睇落去好簡單咁，但係我哋一路喺廚房忙嘅時候就發覺真係我哋平時食一隻酥皮蛋撻可能係10蚊8蚊。咁但係入邊嗰個功夫係幾十年嘅功夫嚟嘅，其實嚇咁而呢幾十年嘅功夫，其實係灌注咗嗰個老師傅一生嘅心血同埋佢嘅青春喺入邊嚇，咁所以我嘅感受係好深嘅嚇咁，因為佢唔係機製嘅，唔係預製嘅，唔係機搞出嚟嘅，係真係人手經過咁多年嘅艱苦鍛鍊嘅一啲經驗，咁而有幸我哋而家仲食到。上年啦，咁啊有機會係即係萬里機構幫我出版咗呢本《尋味非遺》嚇，咁入邊咧其實就真係結合咗我哋啱啱種講過嘅嘢，譬如係一啲我自己而家睇到嘅一啲飲食文化嘅嘢啦，咁啊除此以外就係一啲訪問啦，一啲老師傅嘅訪問啦，希望藉住呢本書真係可以從生活出發，了解到廚房裏面嘅東西，咁由廚房又走入到古代嘅一啲資訊同埋歷史，而古代資訊歷史又帶翻我哋去到中環成個中國境內嘅唔同嘅非遺。王陵教授當然係一個好著名嘅文字學啊、訓詁學啊、音韻學嘅教授啦，咁所以呢一本書咧，其實就用咗飲食作為題目嚇，咁去到講古代嘅種種嘅唔同嘅一啲資料啦，譬如茶餐廳，有時候我哋即係見以前有寫單啦嚇，而家就係即係 QR code 入機啦，你都可以望下張單嘅嚇，即係譬如黑椒嚇，佢唔係寫黑色個黑嘅，係寫即係呢個克服嘅克嘅，有時候嚇，咁就係即係同音字。呢一啲同音字唔係單單喺現代出現，喺古代其實係一脈相承地出現嘅。咁所以即係點解我哋即係喺研究古籍或者閱讀古籍嘅時候咁緊要咧？就係我哋有時候見到一啲食譜裏邊嘅製作方法，又或者係一啲食材嚇，好本名怪怪地嘅係啦，或者都唔知講乜嘅喎嚇，咁就需要運用到同音或者音近字嘅一啲音韻學嘅，甚或者係訓詁，甚或者係文字學嘅知識，去到將佢連結埋一齊，讓我們更加容易去到了解即係古代嘅知識咯。即使蕭老師係講中文、講飲食文化、講歷史嚇，咁睇食譜，咁但係唔代表飲食嘅嘢係唔可以與時並進嘅。呢一本咧都係上年最新出版嘅啦，就係 AI 與數字教育啊。咁跨領域嘅同創共學呢本書啦，咁其中一篇咧就我寫嘅咁我就喺入邊寫中華文化同埋呢一個人工智能嚇點樣去結合去到做一啲教育嘅工作。我希望即係藉住呢本書去展示俾大家睇，傳統嘅中華文化同埋飲食文化其實係可以同最新嘅一啲議題，甚或者技術咧，係能夠好好結合嘅。